1號戒備信號生效會喺日間維持。天文台話改發3號強風信號嘅機會較低。颱風鳳凰集結喺香港嘅東南大約540公里，預料向北移動，時速大約12公里，橫過南海東北部。天文台預料鳳凰會喺今日稍後至晚間最接近本港，喺香港以東400公里以外掠過，隨後移向台灣一帶，逐漸遠離本港並且減弱。除非鳳凰採取較為接近廣東沿岸嘅路徑，否則改發3號強風信號嘅機會係較低。隨住鳳凰遠離，本地嘅天氣會繼而受到東北季候風主導。天文台到時會視乎本地風力變化，考慮以強烈季候風信號取代1號戒備信號，或者係取消所有熱帶氣旋警告信號。